大家好，又係我 Candy 啊！今日同大家整一個簡易版嘅心太丸，材料喺晒呢度噶啦，同大家介紹下先。呢度係朱古力粒，75% 嘅朱古力粒，咁我要嘅份量都係75，牛油75，咁呢個糖霜係50，低筋粉18。咁呢度咧就係我要嘅份量咧，一隻全蛋咧係75 gram。另外加一個蛋黃就係30 gram，total 加埋就係105 gram 嘅。咁呢度嘢落少少鹽，大概係2 gram 度啦。全部材料都喺呢度啦。咁我做俾大家睇。好啦，我而家咧首先個步驟即係要溶咗個朱古力先，係啦，將個朱古力溶咗去，然後我就加牛油落去嘅。好啦，大家見嗰啲朱古力都開始溶啦，咁我就將啲牛油擺落去啦。咁啊又係再溶去啦。好啦，而家牛油亦都溶晒啦，咁我哋就拎出嚟啦，擺喺度備用啦。咁我哋熄咗個火去先。嗱，我而家咧就將會打雞蛋嘅，咁雞蛋咧我就係要坐熱水嚟打嘅。咁頭先我就用坐朱古力嘅熱水啦，咁攤一攤佢啦，大概係60至70度啦，咁啊擺落去啦，咁啊喐下佢先啦，咁跟住開嚟打佢啦，可以坐住嚟打嘅。咁佢嗰啲紋路咧會綿密啲。出嚟咧會好啲，好食啲。好啦，打到咁上下咧，咁我就將啲糖漿倒落去啦。咁啊分2次，咁啊繼續打啦。好啦，第2次倒埋啲糖落去，你而家見到佢咧打到係微微奶白色咁就可以噶啦，咁我可以拎出嚟啦。好啦，咁我就將啲呢個朱古力液咧就倒落去啦。咁好啦，咁我就將佢撈勻佢啦，好簡單。撈勻咗之後啦，咁我就將啲低粉啦擠入去啦，跟住咧就係咁撈埋佢就可以啦。咁仲有啲鹽咧都擺埋入去啦，就攪勻佢就可以噶啦。咁已經攪勻咗就 OK 啦。咁我哋咧就用啲紙杯仔啦。咁但係個紙杯嗰度底咧側邊咧都要掃啲油落去嘅，咁咧就容易得缺冇，咁咧就咁倒落去啦，倒到7、8成就可以噶啦，唔好倒得太多。咁咧而家擺咗落去之後咧，就擺落個焗爐啦，就係用200度火，就係8分鐘。咁因為每人嘅焗爐都唔一樣啦，所以你預計係8分鐘，多少你哋要嘅調校啦。好啦，呢度咧我係加咗時間嘅，焗咗係9分鐘嘅，咁已經焗好啦。